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影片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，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我哋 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。上一次分析咧就尋日嘅黃金分析啦，咁我哋先講一講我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先。嗱，overall 大 picture 咧，黃金咧仍然都係向上嘅，都係仍然都入咗太空，咁所以我哋後市嚟講咧個方向咧仍然都繼續向上睇為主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大方向，長線嘅朋友仔咧，仍然都可以繼續展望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只不過近期啦，黃金咧咁就經過1月尾嗰段日子啦，咁啊喺上邊啲高位咧就跌咗落去下邊，就比較上嚇人嘅波幅。咁自從呢一段開始咗之後咧，咁Garden就同大家講啦，黃金咧就會開始慢慢就穩定啲嘅啦，個波幅就會開始收窄嘅啦。但係開始收窄唔代表個波幅比較上細啊，因為每一日嘅波幅咧，其實黃金已經係比起以前啦嚟講咧，已經大咗好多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好風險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喺近期嚟講咧，咁就會睇住某幾個大樓層啦，就睇一睇佢究竟係上樓梯級定係落樓梯級，再去慢慢去部署我哋操作嘅。咁正因為我哋知道黃金咧就開始慢慢穩定啲啦，咁所以我哋操作嚟講咧就會比較上保守少少，就可能咧就做啲短線少少嘅操作啦，就唔能夠太貪心，可能到位咧就需要平倉啦。咁而最重要嘅樓層咧就係四樓，咁四樓有邊兩個重要嘅位置咧？上面就係5030，下邊咧就係4670啦。咁呢個就係四樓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就跌咗落去樓下啦，咁啊 hold 住咗4670，咁之後咧就頂住咗5030，咁啊一直都喺呢個四樓度玩咗大概2-3個禮拜左右啦。咁啊去到啱啱今個禮拜啦，就企翻上去5030樓上，咁一上翻上面咧，就代表佢喺四樓就上翻上5樓噶啦。咁所以上翻上5樓嚟講咧，咁我哋又變翻上樓梯級噶啦。咁所以咧上翻樓梯級嘅情況下咧，第一我哋一定唔會走去做沽噶啦。喺呢個禮拜嚟講，咁所以啦呢個禮拜一咧已經同大家講啦，今個禮拜其實非常之簡單，我哋就係睇住5030。只要黃金一直都喺5030樓上嘅，任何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，我都會繼續向上睇為主噶啦，黃金。咁至於尋日啦，我哋咧嘅分析就係，我哋睇一睇黃金有冇機會咧可以喺5150，大概喺呢個藍色個格仔度啦。咁呢個藍色格仔咧就係大概就5170至到5140啦。咁攞個中位數就大概係5150左右啦，呢啲位置啦。如果有機會咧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，咁我哋都係繼續延續向上噶啦。咁當佢萬一跌翻落去5150樓下咧，我哋先至睇下個位置。咁下個位置就係其中一個就係5090啦。咁當然最後就係5030啦。咁所以今個禮拜基本上就非常之簡單，5030樓上一定係 look for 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向上。咁就千祈就唔好走去做沽啦。咁啊，尋日啦，黃金咧就唔係話特別大嘅波幅，咁但係咧佢都係頂住咗喺5010呢個位置。呢個藍色個格仔，咁啊曾經咧喺呢啲位置咧，咁啊亞洲市啊、歐洲市啊、美國市啊都有機會可以向翻上嘅。咁我哋上面嘅位置睇到邊呢？咁上邊咧就係下個位置就係5300嘅。咁但係尋日咧就最高嘅位置咧就係美國市時段做嘅5217左右啦。咁啊停咗喺度。咁啊美市咧都係回翻落去呢個5150左右收市嘅。咁啊尋日日線圖嚟講咧就做咗啲煙晒巴啦，咁啊等於冇喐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尋日就應該冇乜特別嘅 catalyst 啊，即係冇乜特別催化劑喺度 move 個市場咧。咁今日咧就睇一睇會唔會有啲重要數據啦，會令到個市場會可能行多少少啦。咁好，咁所以嚟緊我哋黃金可以點樣睇呢？咁啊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 Garden 呢個 channel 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 咁啊記得 share 埋俾大家炒開黃金嘅朋友仔啦。好，咁啊黃金。咁啊，講一講今日有咩重要數據先。嗱，今晚咧香港時間夜晚9點半咧，美國會公布一個 unemployment claims 嘅。咁星期五咧就會公布呢個 PPI。咁大家就會知道星期四同星期五呢2日就係我哋嘅重要數據。咁同埋啦，喺近個禮拜啦，呢個禮拜啦，咁啊最熱烘烘嘅話題咧就係呢個聯邦呢個美國法院啊，就否決咗呢個美國特朗普政府嘅關稅。咁但係美國特朗普嘅政府咧，仍然都繼續睇一睇有冇佢哋嘅方法啦，去繼續延續呢個關稅啦。咁所以呢一件事件咧，喺今個禮拜都提點過大家嘅，我哋都要睇一睇，密切留意有咩事態發展。因為個市場喺呢個月啦，尤其是2月份啦，1月份咧個波幅就非常之大啦，但係2月份咧個市況咧就好似淡靜咗好多啊，喺度唔係太喐咁。因為市場大家都見到啦，好靜啊。
即係國際新聞又冇乜大嘅焦點出嚟啊，個市場又冇乜啊，咁所以咧會唔會借助某一啲消息咧開始炒作起翻個市場？咁所以我哋要留意一下邊一個係個觸發點啦。咁所以而家我哋都要留意住呢一單嘅事件啦。咁而第二單嘅事件就係當然就係呢個伊朗啦。其實伊朗呢個問題一直都持續緊發展嘅。喺呢個即係我哋中華地區農曆新年啦，咁其實美國就同呢個伊朗喺度談判緊嘅，咁但係又冇乜進展出咗嚟，會唔會真係引發到呢個軍事行動呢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都要密切留意呢兩單嘅即係一啲事件啦，會唔會引發到？最緊要係會唔會引發到市場有反應啊？呢一樣嘢先至係個重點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交易嘅話，譬如方向啊、位置啊，都要睇翻我哋嘅價走勢為主去做嘅。咁所以大家就清楚知道某啲位置樓上或者樓下，咁你就會清楚知道而家呢個 moment 嘅方向究竟你有冇做錯啊？定係我哋需要避一避啊？定係可以繼續可以延續呢個大方向走呢？咁大家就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咁大家如果對 Garden 嘅分析啦、方向啦、位置啦覺得認為有幫助嘅話呢，咁就可以選擇加入呢個 YouTube 嘅會員啦。咁如果你加入咗嘅話呢，咁 Garden 每一日啦都會分享金融市場資訊嘅，咁啊，譬如黃金嘅影片啊、美股三大指數影片啊，甚至乎可能有時呢個恒生指數嘅 Quick Update 啊，咁啊都會每一日去更新俾大家嘅。咁大家如果想加入嘅話呢，咁你去翻 Garden 嘅 YouTube 主頁，咁下邊呢有個加入嘅掣嘅，只要你撳翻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加入翻 YouTube 嘅會員啦。咁呢 Garden 每一日都會 share 一啲最新嘅金融市場資訊 update 啊，一啲重要嘅事件、一啲重要位置、一啲部署策略去 share 俾大家嘅。咁大家如果係對交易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又想揾個老師能夠一對一去教你點樣做 trade， guide住你獲利嘅話呢，咁啊下邊有條 link 嘅影片資訊欄下邊有個 Telegram， 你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你啦。好，今日講翻黃金啦。咁啊，黃金今日嘅做法都係非常之簡單，因為今個禮拜我哋就睇住5030啊，咁而家一直都喺5030樓上，所以我哋今個禮拜呢都係繼續向上睇，低買為主噶啦。我哋就千祈唔好做沽，除非佢借助一啲突發嘢啦，或者一啲消息啦，或者數據啦，跌翻落去5030樓下，咁我哋先至會暫停打消我哋呢個睇法。咁只要喺5030樓上，我哋呢個禮拜都係碌貨做買噶啦。咁至於而家呢個 moment 啦，咁啊，尋日都係一樣，都喺5150樓上嘅，咁所以呢，今日都係啦，去翻5150附近啦，或者挨近翻呢啲位置啦，或者而家睇一睇，去到歐洲時段有冇啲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呢，咁我就會繼續延續向上邊睇噶啦。咁啊，上邊嘅位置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中途站啊，5300啦。咁當我再上到上5300樓上嘅話呢，咁下個位呢就係5450啦。咁啊，到咗5300，我哋再慢慢繼續向上推啦。所以今日好簡單，5150樓上嘅繼續 keep 住低買向上。咁你記得今個禮拜今晚香港時間9點半有個重要數據 Unemployment Scam， 咁大家就留意一下個時間上邊啦。好，咁啊，影片最後啦。咁如果你係 Garden 嘅聽眾朋友呢，有2個優惠可以送俾大家嘅。咁呢間就係 Garden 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啦，就叫做 Pepperstone。咁有2個優惠可以送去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啦。咁大家如果想一路做交易，一路有錢收嘅話呢，咁就可以攞呢一個優惠啦。咁第二個優惠就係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 啊。咁如果大家用開 TradingView 想有個 upgrade 版本又免費嘅話呢，咁就可以攞埋呢2個優惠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去攞呢個優惠嘅話呢，影片下邊呢有個 Telegram 嘅，可以聯絡 Garden，咁 Garden 就再教翻你點樣去攞呢2個優惠啦。咁啊，影片最後啦，問大家一個問題，咁大家認為黃金啊喺呢個嚟緊嘅3月份啊，可唔可以繼續再創高峰呢？定係需要可能仍然都喺4樓回翻落5030樓下，4樓喺度行多一陣先，嚟緊之後先至慢慢繼續再發展呢？咁啊，歡迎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區發表大家嘅意見啦。咁啊，記得啦，睇完影片嘅可以多多支持，撳個 like、點讚、訂閱，記得 share 埋俾大家炒開黃金嘅朋友仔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